咁係啊，我忍唔住想生食添。呢個我哋個大花菇啊，其實佢哋個花菇真係好靚。呢個花菇咧，佢係大隻之餘咧，係咩？佢係一口花菇嚟嘅嗰個三角形啊，加啲大菜、加啲鮑魚咧，哇！我啲細路仔咧係直情咧食到舐舐脷啊！佢哋好中意食花菇，佢好滑、好大隻，同埋好厚身，真係嘅花菇要厚身咧，食出嚟咧先嗰種感覺先可以食到出嚟啊！見唔到個 size 啊？見唔見到個 size？ 好嘅，係炆好咗係幾大隻啊？佢係炆好咗之後咧，成件事係發大咗啊！喂，流緊口水。呢個花紋咧都包得好靚嘅，點解會咁好食咧？我哋每一粒咧都好均勻嘅，啲爆得係啦，係啊，好靚仔。浸冬菇之前咧，我哋可能落2次羹生粉，浸一浸過嘢咁樣就炆，咁啲冬菇咁入味啦，同埋比較滑咯。咁你炒菜都得，炆又得咯，其實可以食嘛？食可以啦。哇！好口肉咧，你睇下，哇，真係好好味。哇！你睇下食到呢啖，你見唔見中間咧？啲肉厚到咧，哇！你教嘅方法好好啊，係啊，真係㗎，咁樣整法咧，啲花菇係好滑，同埋好入味。佢一直頭係淡汁啊，咁但如果你想再好味啲，可能落粒冰糖都得嘅。係啦，佢係咪有少少甜甜嘅？落咗粒冰糖，佢抵啊！佢138蚊半斤嘅，真係超抵，真係好抵啊！你一斤你都係200零蚊咧，你出面咧呢個價錢係400幾蚊，400幾啊！真係呢一個呢一隻級數，呢隻最平都200，出邊見到呢隻級數，係 A 加呢個係啦，哇，勁大個啊！呢個羊肚粉，我啲客人係愛嚟炒菜嘅喎。65蚊啊，頭先燜都好食，燜都好食啊！頭先即係我哋可能燜冬菇咁樣啦，又得啦，炒雜菜又得啦，浸一浸就搞掂咯。係啊，冇沙嘅，浸一浸搞掂，或者剪碎蒸水蛋都好香。哦，剪碎蒸水蛋係啊，都好好嘅，大有細嘅，就隨機攞一隻出嚟。有啲大有啲細，有啲大有啲細啦，係啦，但係唔係細咯。我哋本身都有啲私房菜嘅墨魚膠咧，即係餵入去咧攞嚟煎啊，都好煎好食啊，好好食。你可以試下喎，真係鯪魚肉又得，蝦位又得，釀完之後煎，係啦，就搞掂試下喎，呢個真係好好食，都得啦。加少豉油，加啲蠔油，加啲水，加啲糖，加啲粉咁樣啦。跟住咧，你埋個芡，埋個芡咁就梗係乜都，總之到最後埋芡就叫做乜都加，乜都加。同埋咧，好香啊！佢你煲湯咧，你求其加幾隻落去咧，你成煲湯係好似提鮮咁樣。我真係以為淨係煲湯咯，我冇諗過可以我嚟做餸咯。做餸啊！如果做餸，我相信咧係去得好快啊。係啊，放得多會唔會苦啊？呢個唔會啊，唔會啊，唔會啊！我遠處呢度聞。我都係聞到海鮮嗰種味道咯，香味咯，佢好正咯，忍唔住咧，我忍唔住想生食添。我啲客同我講，佢話你啲竹笙好靚，一打開嘅時候唔會有嗰啲刺鼻嘅味道。冇啊，係啊，冇漂過嘛，因為呢個係原色純天然，冇加任何嘢野生嚟嘅。係啦，白先好，有啲出面係白雪雪嘅，有漂過，嗰啲就叫做有漂過啦，小心啊！呢啲先至係好嘢啊！呢個係啊，食啲竹笙減肥都好好啊，纖維好多㗎呢個，真係㗎，係啊！我而家聽到減肥咧，精神為之一陣。係啊，呢個。係啊，可以攞一支出嚟啊！俾人睇下咯。嗱，打邊爐咧一流噶啦，呢啲又係一陣浸一陣就搞掂噶啦。即係個頭嗰 part 咧你就唔好食，係啦，係啊，其他都食得嘅，個網都食得嘅，身都食得嘅，係啦係啦。通常滷麵啊、打邊爐啊、炒雜菜我都會好好食噶。炒菇菌都好，菇菌雜菜都得㗎，因為爽㗎嘛，出嚟係咯，爽喎。有時可能喺公司又唔想出街食，又想食得清啲。咁攞幾條竹笙咁就加落去，咁變咗 high 咗高級咗喎！呢個竹笙喎，呢個你買竹笙最好你擺雪櫃咯，係啦。如果你擺雪櫃就 keep 翻嘅色咯，如果你擺出邊咧就會變得越黃色係啦，越深色，咁變咗擺喺雪櫃就會 keep 住呢個色，同埋佢本身係有啲叫做唔係叫濕濕地，即係比較腍啲，擺雪櫃就好似襟啲，係啦。呢個 packing 就已經3兩。如果我哋打邊爐咧，我哋3母女都可以食一盒㗎。係啊，好中意食㗎，我兩個女可以一試喎，可以試下，真係呢個都係嗱，呢個竹笙又係打邊爐又係正啊，正到爆啊！呢個。